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我係 Carson 拉呀。我哋今日就嚟玩呢個商法叫 HPE 啦。咁我哋係主要嚟玩 Skyway 啦，Skyway 同埋 Surfer Game。Surfer Game 又叫 Hungry Game 嘅，我哋玩每樣2場㗎啦。咁我哋玩 Skyway 先嘅。咁入到嚟呢個大廳呢，咁你唔使喺度行嚟行去都得㗎啦。佢滿12個人就會開始倒數15秒就開始㗎啦。佢呢度會寫幾個人啦，同埋咩場，佢自己會彈出嚟㗎啦。咁就做3秒開始啦。OK，開始啦，開始。好緊張，其實都唔係好緊張，不過慣性啦。係咯，好耐冇玩，好耐冇拍片玩呢啲 Skyway 啊嗰啲嘢咯。好耐冇玩 Surfer 嘅，成幾個月㗎啦。都係例牌嘅，大家都應該識㗎啦。講先，又唔中嘅。喂，點解射唔到佢嘅？跌咗落去。繼續啦，咁我哋過去啦。咁啊，力機力得好緊要啊！好，掉雪球就有用㗎啦，掉雪球就有用㗎啦。咁就唔係好難玩嘅啫，你搶先到快去中間，上咗去上面拎晒啲箱，有貼裝就大概你如果 PVP 勁嘅話就會贏㗎啦。係啦，揾到啦。咁就一場入面得幾個箱係有貼裝呢類嘢嘅啫，咁就要盡量去揾啦，試下，因為如果唔揾嘅話，你好難拎到高嘅名次嚇。轉。好，我哋係得2粒，OK，有人啦。食蘋果先。上嚟，問過未？好，搞掂。Q2 啦。等我哋睇下佢有冇嘢食先。我都扣咗血，呢個沙發就唔使理飢餓度回血嘅，呢個沙發食咗嘢就會回到血㗎啦。嚟睇下有冇嘢食先。有咩？冇嘢食喎，黐線。咁就比較我哋今鋪其實有勝算嘅，不過就唔知啲人匿咗去邊啦，都睇唔到啦。啲人你晒去邊？冇蘋果啦，應該呢個書法就蘋果食嘅。其實喺邊啊啲人？全部喺晒啲島入面啊！我見唔到 name pad 喎。完全見唔到 name pad。揾啲雪球，冇嘢食。我而家扣緊血啦，咁就比較難贏。有勝算嘅。如果嗰個人裝渣嘅話，都仲有勝算。等 Deathmatch 咯，你揾到食物先啦，起碼都揾到蘋果啦，食住嘢食，好1-2格啫，2格。
有箭啊！好嘢！唉，不過都冇乜用。我而家最緊要想要食物，解決咗呢個糧食危機先。得啦 ，Death Match 啦，你快啦！咩嘢食啊？攞走晒啲。呢個好似我月寶刀嚟。咁 Skyway 就一定要去快啦，快去中間你就係成船，係啦，中間啲箱就好啲啦。30秒啦，30秒。如果你呢個 server 就係快咯，其他 server 我唔敢肯定啦嚇。咁有啲電腦版嗰啲 server 有時都唔係嘅，有時就要你留喺個島入面掘礦會好咯。哎呀！頭先嗰場冇輸過㗎，咁就玩咗場 Skyway 啦。咁佢計時嘅，佢唔會有 Death Match 㗎啦。咁佢打和啦，佢計時當係咯。咁就而家我哋入去玩 Hungry Game 啦。係啦，佢儲夠24個人咧，佢自己會計時15秒開始㗎啦。呢個都通常都係啦。咁就佢呢度會印咗個名嘅。你如果真係唔想玩呢個遊戲嘅話，上翻嚟呢度大廳，佢 spawn 點都喺度，跟住就 back to lobby。咁下個人就 OK 㗎啦。team 打字先 ，no team。搞掂 ，no team 嚟。no。哇！佢哋話添喎，team等於 ban， 一啲外國仔成日喺度講 team等於 ban， 搞到而家啲人根本就唔敢喺度 team 啦，唉真係一無聊。咁呢個場冇 parkour 啦，等候嗰陣時，但係佢等候等得好快嘅，街尾就 Hungry Game 我唔敢肯定啦，我都玩咗幾日嘅就呢個想法係啦。咁呢個人我嚟做咩咧？俾你睇翻嗰啲詳細資料嘅。咁上面寫咗 How to Pay 啦，同埋有幾個人玩啦。開始啦，到嚟15秒。咁呢度再寫佢個網址嘅。咁你如果有興趣就自己上去睇下，揾翻個 IP 啦，係咯。呢度下面仲有個房仔喺度玩嘅。好，殺啦！咁24個人，每人一個台啦，嚟落企度。開始啦。咁我慢咗啦，頭先就慢咗噶啦，我呢啲都慢咗好多隻添啊！就好着裝就Hungry Game 一個箱入面都 OK 多嘢噶啦，咁所以你唔使驚話點樣先會死啦。我好槍仲都係同佢打嘅啫，好玩多場。thank you。咁呢個 server 冇同嗰啲其他嗰啲 live boss 啊嗰啲 server 一樣咁叻機啦，起碼冇咁叻先啦吓。咁就我覺得呢個 server 都幾好嘅，我哋玩多場呢個，再玩多場街尾就差唔多啦，係啦。唔好意思啊，啱啱食完嘢。係啦，而家都中午時間啦。呢條片出嗰陣時應該係3點幾4點左右啦，即係都係嗰日出㗎啦。我拍片嘅話，係咯，都係嗰日出。我都係中意即日剪片，剪完片就即刻出。我就比較中意咁嘅。好勁嘅其實。我唔係好勁嘅啫，我朋友好勁嘅玩呢啲，不過佢今日就拍唔到啦。本身我有話想邀請埋佢一齊玩嘅，但係就佢話有啲嘢要做啦，咁佢又唔出得街，
咁我而家喺我自己屋企，唔係出街嘅。又慢咗啦。走啦！走啦！走啦！review 落咁快，啲相都冇俾。有嘢，有頂帽啦，冇乜嘢。有嘢食，暫時解決咗個糧食危機先啦。但係仲係冇武器啊！我而家最需要係武器啊！你俾箭我有鬼用啊？你俾把弓我先有用噶嘛？等 review 啦，我哋喺度。OK。你仲係得個斧頭。有把木劍，都好啫，都好啫。爭件衫就齊裝。有對鐵鞋。我已經開始殺人啦。我唔知大家想我拍書花片啦，定係拍啲生存系列啦。係，同埋嗰個出沒探魔嘅生存呢，就唔見咗個 file 啦。咁就睇下遲啲揾唔揾得翻啦。如果揾得翻嘅話就最好啦。揾得翻嘅就盡量俾大家睇啦。係啦，食咗嘢先，殺咗呢條友。對唔住。哇！拍到咁快，後面咁就遲啲會同多啲啲人拍噶，即係平時你哋識嘅，可能比較認識嘅人拍咯。着裝，鎖鏈褲，哎呀，力技，加條全身鎖鏈裝，加埋對鐵鞋，天下無敵人。因為天下冇得㗎，我哋揾個地方匿埋，等 review 咯。我哋而家就主要都係睇下 review 會唔會有弓啦，有弓就會比較好嘅。我都唔知有咩建築法嚟。即係得石，得木劍咋？That's measure real 鎖鏈褲好怕。有石劍耶！哇！有鐵劍，正！哇！好勁喎，咁好玩到〜算啦嚇，啲嘢先。Cheers！哇！有工嘅有工嘢，喂，有贏啦贏啦，咁好可能有機會贏啦。25支箭 ，OK。我哋
哋要開始去殺冚啦。佢見到有人拉個門上，放咗十條。哇！成身鐵裝喎，黐線嘅。佢感受唔到有人拉佢弓。一發都唔中啊 ！Deathmatch 啦，我等 Deathmatch。有鑽石褲，黐線㗎！哇！係鑽石着，我第一次咁勁喎，咁好玩到我等 Deathmatch 啊！我唔出去，出去死硬嘅。我睇跌落咁樣。哇！你好快啊！呢個衰法幾時都會有加速儀啦，但係得 Skyway 應該冇嘅啫。咁我會盡量拍多啲呢啲片噶啦。咁就整更唔好吹啦，真係。件走換裝，冇嘢換啊，應該會掉㗎。而家我有鐵裝嘅暴力，係啊，我冇睇錯係鐵裝，出打咯要。橫掂睇下輸唔輸嘅啫，輸同贏嘅分別啫，都係。戇鳩喎，呢條友。YOLO。玩 YOLO 啦，我哋玩 YOLO 啦。死咗！我贏咗喎，係咪啊？贏一次 Q 3個，耶！好嘢！咁今集就差唔多啦，又係咁先啦，拜拜。